好啦，翻到嚟咧要俾師傅休息下。今次我哋有請師丈啊，哇 Patrick 啊，師丈係啊，勁啊，處女下海啊，第一次出現喺鏡頭面前啊，有咩感受啊？有咩感受？覺得啊，好似唔知啊，我就覺得好似支咪好近咁啊，好似要懟嘢俾我食咁啊！原來師傅平時講嘢係嘅呢種感覺嘅。唔係，今次近啲啊！頭先我都冇咁近嘅，而家我都有啲咁嘅感覺。係嘛？唔好錫到佢啊！唔該你啊。OK，盡量唔咬佢。咁今次咧就想揾阿 Patrick 講下咧，因為好多善信咧入到廟啊，都未必識拜神。今次回答善信嘅日常問題。呢一 part 就變咗做回答善信嘅問題啦。咁我哋有請阿徒弟 K 同埋師丈 Patrick 去講解下。OK，咁不如阿 K 先講下入廟拜神嘅次序先啦。好，咁因為有啲善信有啲類似咁嘅問題嘅，就係話點解即係入廟會拜神？即係係咪必須要做呢個動作，同埋點樣拜咁樣？咁其實入廟拜神，大家我講得具體啲，大家 feel 下啦，feel 唔 feel 到啊？我開始用啲大宇宙嘅資料嗱，咁有咁多即係佛像啊、觀音啊，咁應該點拜啊？咁首先佛堂咧，咁其實就係佛祖嘅屋企啦，咁樣。咁我哋如果去朋友屋企玩嘅時候，咁同屋主打個招呼，咁樣就係即係。算係一種禮貌嚟嘅咁樣，咁你入到佛堂嘅時候，同各位佛祖都打聲招呼咧，咁都係會比較好嘅呢個行為。咁要點樣打咧？咁你入去人哋屋企咁樣同人哋 say hi 啦，咁就喺佛堂就唔係嘅，你 say hi。佛祖唔理你嘅，咁樣佛祖咧，你就可以同佛祖求願。咁你首先一入到嚟就雙手合十啦，跟住之後就講自己嘅全名啦，中英文都唔緊要嘅，唔使問我咩 language 啊。咁你就講你嘅出生年月日啦，時間唔需要講嘅，你嘅地址都唔需要講嘅，就年月日得㗎啦。跟住之後就可以講你嘅願望，咁盡量講得精準啲。咩叫精準嘅願望？又咩叫咩唔精準嘅願望 ？For example， 唔精準嘅願望，我今年想發達啊！咁呢個就佛祖唔知你咩叫發達，即係你點樣叫發達？呢個定義唔知道，係啦。咁精準係點咧？我2025年12月之前，我想公司賺到淨利潤100萬，咁樣咧就係比較精準嘅願望啦。咁好啦，講完你嘅願望之後，唔單止講一個嘅，你可以講幾個嘅。係啦，同埋合理咯，係啦，合理嘅願嘅望啦。即係你譬如我喺我認知裏邊咩叫合理，我都可以講下啦。即係如果你話我今年想做咗特首咧，咁就唔係好合理。又或者你根本就冇一間公司，或者你只係一個打工仔，然後之後你話我今年想加人工加到 for example， 你可能而家底薪係2萬蚊，你話今年想加到10萬蚊，咁就冇乜可能嘅喎，大佬而家咩市況啊？即係10% 都難喎，係咪先？咁所以就要合理兼精準，咁就會嗰個成願力會強少少，因為佛祖俾到你啊嘛呢啲嘢。係咁 reasonable 啲啦。係啦，咁你講完個願望之後咧，就要講點樣還願。係啦，咁點樣還願嘅方法有好多種嘅，亦都未必需要喺呢個佛堂嗰度做嘅。就例如你可以買如果喺呢個佛堂做嘅，可能就係買西餅翻嚟啦，買鮮花啦，買生果翻嚟供翻佛祖，請翻佛祖食啦。係是但買一樣，唔使全部買晒。係 or 呢個係 or 唔係 slash 啊，唔係 and 啊。咁如果全部買晒都幾大鑊。係啊，咁而且就可以呢西餅亦都係有個好處，就係可以買翻嚟就可以請呢度嘅善信食啦，就將你成咗願嘅呢個福氣就係即係都分享下啦咁樣，咁亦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一個還願嘅一個方法啦，亦都可以係可能係捐錢啦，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啦，又或者唔喺呢個佛堂做，或者係唔需即係唔係好使錢嘅，即係可能有啲會有財政係啦，例如去派飯啦、做義工啦，可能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啦。我覺得係睇你自己能力啦，即係譬如好似阿 K 你咁啊，你英文叻嘅。假咁樣啦，係人都知你英文叻㗎啦，即係中文你都可以OK 你可以要去做下一啲善事，即係譬如你都可以開一啲即係免費嘅一啲班啊，教下小朋友啊，或者教有需要幫佢補下習，係啦，免費補習啦，呢啲都其實都係啦，都係一個善事。我唔使用錢嘅，但係呢個亦都係做咗一個身體力行㗎咯。係啦，呢個亦都係做咗一啲善事啦，咁樣咁你都係同佛祖講翻啊。我求咗一個願，如果成願嘅話，我會點。咁呢
咁呢個成員嘅呢個還願嘅呢個動作咧，就係睇你自己中意，即係睇你中意邊種，同埋睇你能力所及嘅，即係你唔好即係你可能本身可能有啲財政困難咁樣，咁你話你要捐100萬，你要捐救護車咁樣，咁呢個就係你做唔到嘅嘢。咁盡量講，唔係話你成員講得幾大就係唔係講緊銀碼要大咁你先至會有嘅，為之還願嘅，係啦，唔係咁樣嘅。咁所以就大家最主要就係講得出做得到。佛祖都好睇誠信嘅，尤其是四面神，好睇誠信嘅。四面神係啦，四面神因為比較愛恨分明嘅一個神啦，係要做到，最主要要做到咁樣。咁入到嚟咧，咁同每位神佛嘅即係講嘅嘢咧，咁樣求願嘅方式都一樣㗎啦。咁如果係我哋廟啊，咁第一個入嚟應該會見到四面神啦，咁樣四面神就有4面嘅，咁每面咧總之就順時針咁樣去求願就求一次，係啦，順時針啦，求願係順時針，還願就要逆時針嘅。不過你嚟還願，我哋會同翻你講嘅，所以唔使驚。你總之嚟求願就順時針，跟住下一位就應該係報富財神，係啦，報富財神之後就會係我哋有個4面有個報富女神嘅壇啦，咁上面都擺咗其他嘅神佛啦，咁一次過擺晒得㗎啦。跟住之後就到佛祖同觀音。係啦，咁樣都係咁樣講嘅啫。呢個就係入到嚟佛堂拜神嘅一個過程次序同呢個方法啦。咁有啲線上就會問我點樣可以還願力強啲？應該你唔係成願力，sorry，成願力強啲係啦。還願就還願就好簡單嘅。成願力即係我想即係求嘅話必中，即係一定要幫到。咁其實除咗講得精準啲之外，有冇其他方法咧？OK，咁可以分享少少啦，我自己個人心得啦。咁其實啦，我哋拜神又好，拜佛祖又好，招財女神都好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係屬於南傳佛教啊嘛。南傳佛教其實即係雖然有好多嘢大乘啊、北傳佛教有啲唔同，但係其實我哋多個底都係佛教啊嘛。咁其實都會有啲嘢係會相或者係一樣嘅。咁就係一啲即係關鍵嘅一啲思想啦，可以咁講啦。咁我自己嘅理解咧就係佛陀不嬲都係會以一個利他心啦教佢嘅徒弟啦，一個係利他心啦，一個慈悲心啦。咁其實呢個我自己比較中意去分享嘅。講點解要講利他心咧？因為就係喺我哋許願嘅時間啊，許願嘅時候其實咧點樣可以令到呢個願望會更加會容易啲實現咧？我哋覺得即係我覺得啦，即係你呢個願望必須要包括一啲利他心嘅一啲元素喺入邊嘅，同埋慈悲心啦。嗱，我哋平時我哋大家都知我哋有移民服務㗎啦。咁喺移民之前我都會 briefing 下嘅，咁就會同啲人講，喂有啲問題係唔應該問㗎。咁例如咩咧？就係例如我要點樣去害嗰個人係害呢個人，或者懟冧隔離條 team，咁樣令到我嘅生意咧就可以暴增咁。我想佢撲妻，我想佢好唔入院，咁幾個月做唔到嘢，咁我咧就可以立晒啲客啦。咁首先呢個出發點已經好有問題啦，係咪先？咁你一定唔會係即係有慈悲心嘅人，一定唔會係咁樣諗嘢啦。咁亦都佛祖係我相信佛祖係唔會想我哋做呢啲嘢。咁所以你用呢種心態去求願咧，咁首先已經係錯誤嘅嚇。咁都唔好講話成唔成願啦。係啦，佛祖唔鬧翻轉頭算係咁啦。係啦，咁呢個啦，咁另外就係話頭先係講個利他心啦。咁我哋求願嘅時候咧，譬如假設啦，假設我想要我嘅業績去到某一個位置啦嚇，咁其實就可以睇下你自己嘅嗰個行業點樣可以幫到人，因為咁其實師傅都有好多嘅信眾都係嚟自於保險界啊。咁所以我哋分享嗰陣時，我就會話咁當你去簽單或者去sell 啦嘅時候啦，盡量都係以一個對方嘅，即係以一個心態就係萬一如果真係出咗事有一份保險咧可以 cover 咧，係幫到呢個家人嘅。咁大家都知啦，如果萬一即係保險其實就係保你有急需嘅時候啫嘛，就唔係平時係唔需要噶嘛。即係當你出咗事啦，或者發生一啲唔好嘅事情啊，咁你需要呢筆錢啦。咁所以咧你去 propose 呢個proposal 呢張單嘅時候，咁你盡量係，我會即係同大家講就係你用一個點樣可以幫人嘅心咯。即係譬如就係如果即係佢家庭
可能收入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咧，但係佢都想買張單，但係佢都想買張單。嗱，就係呢啲人，佢萬一有事嘅時候，佢先至要更需要保險。所以呢啲人可能需要危疾，你就唔好推個人壽俾佢啦。即係類似啦，同埋你就唔好話就係我為咗呢張單我簽咗呢張單咧，咁我咧就埋到數啦，今年咧就可以到達某一個目標啦，咁樣。唔好以呢個心態或者諗法。嗰個係就係利己啦嘛。咁我利他就係我知道呢張單其實對，因為你所有嘅保險從業員其實你都係對呢個客戶一定嘅了解㗎嘛，咁你知道佢有邊方面嘅需要，你先會俾呢方面嘅 proposal 俾佢。咁呢個就係利他心咯，喺我認為啦。咁即係俾人哋需要嘅單佢俾人哋佢真真正正可以保護到佢，萬一有事嘅時候，咁呢樣嘢係可以幫到佢或者佢嘅家人。咁啊，利用呢一個心態啦，或者呢個願力啦，去做咧，咁你成件事嗰個成願力就相對會高好多。可能就會即係簽得容易啲啦，係啦，或者簽得多啲啦。可能個客就話我推埋我鄰居俾你啦，咁樣係嘛？咁啊當然佢當然最好啦，係咪？咁啊又走咗去諗啦，走咗好似又走咗去利己咯。呢個我利己啫，係未修練好。係咯，即係呢個係一個舉例咯。咁頭先都講咗啦，慈悲心啦，係啊，你一定唔會係話係我想為咗害佢得到呢樣嘢而係去傷害別人啊，或者係點樣啊？我贏咗啦，我仲唔我笑爆你咁樣，即係呢啲唔係咯，係啦，所以最主要就係以一切都係以利他人嘅一個出發點，咁啊去許願，咁啊成件事咧就會嚟得會相對順利好多，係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嚟佛堂嘅時候去求願啊嘅時候，咁大家要冷靜啲，擺正自己嘅心態先去求願，而且做任何嘅事嘅時候都要應該習慣以一個利他心同埋慈悲心嘅出發點去做，而唔係自己喺度亂諗嘢咁樣諗埋啲唔好嘅方向。咁亦都有善信有問，咁我嚟。咁有時候佢就除咗嚟拜神，咁有啲善信屋企亦都會即係可能會有一啲佛像自己去供奉咁樣。咁我哋通常咧都會教一啲善信就係供杯水得㗎啦，咁樣即係唔使搞咁多嘢嘅。係嘅，係。係啊，即係其實神佛我成日都講啦，無論你供佢係咩都好啦，或者你還願還咩都好啦，其實佢哋都係唔會話係好欠缺呢樣嘢嘅，即係佢唔會話真係我好需要你還束花俾我，好需要還一啲餅啊、生果係啊，佢哋唔會爭呢啲嘢，不過呢個係純粹嘅心意嚟嘅，係啊，誠信心意呢個係佛祖好睇重嘅，講真。或者神佛啦，係啦，唔好就係佛祖啦，係啦，神佛冇錯，四面神好睇重。佛祖咩都係求佢。咁神佛好睇重。先我想問點？即係供杯水啊！係其實簡簡單單供翻杯水啦。譬如有啲人中意有啲人講過話佛祖就擺3個杯啦。咁但係香港始終地方嗰個杯細啲啦，係啦，你有限啦，甚至可能有個擺上去都已經未必有足夠嘅地方，咁何況可能你一定要擺足，其實真係擺唔到3杯嘅，咪擺1杯清水咯。即係可能每隔一段時間，或者1個禮拜都好，如果杯水濁咗啊，或者蒸發咗，咪再洗一洗，去重新擺個杯水咯。咁亦都有善信問我習慣每日換水嘅，每日同咁佛祖嗰杯水，我係唔係倒咗佢就可以自己飲咧？嗱，suppose 你供俾佛祖嗰杯水係清潔你自己飲得嘅自來水，而唔係喺廁所倒出嚟嗰啲啊。係啦，咁飲唔飲得嘅咧？其實我咁講啦，我哋先唔好用拜神嘅角度去睇啦。咁我哋咧拜神就唔可以拜神還拜神，迷信還迷信，即係我哋有時都要分一分清楚嘅。即係一杯水開住個蓋擺咗喺度成日，又有啲塵啊，有啲灰啊，又剩咁啊飛咗入去，咁啊攞嚟飲好似又唔係好似好衞生咁喎。係啦，咁因為有啲事想會話，佛祖飲過嘅水咧，勁啲有啲係茶杯，有啲係用茶杯啊。即係供俾嗱，我哋成日咁講，其實拜咗正神嘅食物咧係可以食嘅，亦都可以飲嘅，亦都可以飲嘅。即係唔好抌咗個樽 Coke Zero 佢，因為我知道好多善信咧供俾招財女神咧係中意供 Coke，即係供可樂，因為你知道係我哋有 recommend 嘅，即係啲善信知道佢中意飲，係啦，咁就會紅糖水。不過香港難買啲紅糖水，所以我哋買可樂啦。係啦，都係糖水啫。咁有啲善信話：我抌咗杯 Coke Zero，因為我以為唔飲得，因為佛祖飲
飲過，我係咪就唔飲得？係咪咁樣就好似褻瀆咗神明咁樣飲咗佢啲嘢啦，食咗啲嘢？唔係，係啦，所以其實係食得嘅，全部飲得嘅，係啦，唔好咁諗，係啦，唔好浪費食物。只不過我就話，如果你杯水就你冇水就唔緊要啦，係咯，冇乜誘因要飲咗杯水去咯，係啦。咁其實另外就係如果你洗杯嘅時候，咁啊攞翻去廚房啊呢啲即係喺水兜度洗 OK 啊，乾淨嘅地方洗咯，係咯。係啦，咁唔好即係我唔會建議人哋會倒攞去廁所嘅呢樣嘢，係啦。咁呢個就唔係咁好，即係我哋成日都係講緊一個心態啫，係啦。咁供個佛祖嘅杯水，咁就冇乜理由可以倒落去廁所馬桶度嘅，可能會咁多地方可以倒。個心態即係倒落廁所，通常你有咩倒落廁所？污糟嘢倒落廁所。係咯。佛祖飲過嘅水就即係點會係污糟嘢咧？係即係佛祖話：你做咩當我杯水污糟嘢？你唔中意我啲口水嘅，係咪？咁我覺得用翻一個正常清潔咁樣就可以啦。如果你唔想杯水，咁如果你覺得杯水乾淨嘅你要飲，亦都冇話唔可以飲。供過嘅食物同飲品亦都唔好浪費，係啦，都可以就自己食翻。冇錯，唔好過期就得啦。講得好啊，唔好浪費㗎嘛。係啦，就大概係咁樣。善信門仲有冇大概嘅問題咧？或者善信門有其他嘅問題咧，可以留言啦，或者之後我哋直接問阿 K 啊，問阿 Patrick 啦，咁我下次再可以再播翻出嚟俾大家聽下，因為我哋都想收集下唔同善信嘅意見啦，即係始終我哋呢類型嘅南傳佛教嘅泰國佛教廟係比較少嘅喺香港，所以首先歡迎大家可以嚟上環探下我哋先啦。係，你拜翻個神先，係你拜翻個神先。好啦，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記住下次收聽 ，thank you 大家。OK，thank you，拜拜。